早晨，今日咧就係6月27號，今日係佢哋比賽咗18日嘅時間，咁咧就做一個全日嘅 vlog 啦，咁樣就講下會今日食咩啊，同埋訓練咁樣去跟住去做一日，係啦。咁而喺每一個朝頭早咧，我都會有一杯能量飲品嘅，咁而家影俾大家睇下。咁每一朝咧，我就會攞呢4樣嘢去整一杯嘢飲出嚟。咁快啊！俾大家睇乜嘢？哇！咁快整完呢杯啦，咁入邊咧顏色唔係咁討好嘅，我哋搞掂佢先。好啦，咁而家飲呢杯嘢，咁咧就俾大家睇下我全日會食啲乜嘢咁，但係我食嘅時候咧就唔係好方便影，咁而家逐樣每一餐都介紹一下。咁我全日嘅飲食咧，基本上就係呢度有一個雞飯咧，我留咗喺公司，咁所以晏啲食嘅時候先俾大家睇下啦。咁第一餐啦，蛋有飯啦，有一啲嘅淮山啦。第二餐咧就係一啲嘅雞胸肉，幾嚿嘅淮山。咁第三餐咧就係呢度一啲嘅牛肉，咁其實仲有香蕉嘅，咁呢個係第三餐啦，我年前嘅一餐嚟嘅。咁而我操頭嗰餐咧就係全日基本上最豐富嘅餐，就係一個嘅雞胸肉飯啦，同埋呢個嘅西瓜正，不過有排未食得。我呢咁介紹埋最後一餐，如果婚前嘅最後一餐咧，就係一啲嘅薯仔啦、淮山啦，同埋三文魚。OK， 好啦，咁全日嘅飲食就係咁樣啦。咁咧而家就唔使咁返工，咁晏啲我哋操嘢見，拜拜。OK， 好，翻嚟而家健身房準備操嘢啦。咁而家咧4點鐘，我本身咧3點半就開波啦，但係咧因為等後面嗰個揸住部相機嗰個，所以咧而家遲咗啲啊。而家第一個動作開始。我第一個動作咧，我就會係先做一個嘅 split 嘅推，因為咧而家推 free weight 咧，我覺得有啲危險，翻手嘅。而家我會推個 split bar，我會推大概150下，咁呢個係第一個動作啦，仲有個網膜，而家就 let's go。我而家會慢慢將個重量加上去，我會先慢慢揭開佢啦，大概可能捉10下一個先啦，跟住去到後面我可能會加到最重推一組，跟住就會裝翻落去，跟住就正式開始我哋嘅輪迴地獄。
Round 2. sabi niya kanina. Kasi ang dami namin po. So yun yung Saka兩ito kasi種， ulit din dito.跟人做咁而家 Si Jan pa, hindi na to.拉埋飲啤咧，同埋粗麻就完咗咪瞓。 So si Jan pa nandun kasama natin.咁你完結晒所有嘅訓練啦，咁啊，而家練後餐，跟住嗰個飯，咁樣其實仲有啲西瓜嘅，咁但係咧我唔記得帶，咁所以冇啊，咁晏啲翻屋企先，咁一食埋呢餐咧，咁就完結啦呢條片，係啦，咁咧咁啊簡單記錄一下我全日佢哋比賽咗17日，我會呢一日究竟係做乜嘢啊？好嘅，咁我哋。應該會喺去檢錄嗰一日都會再拍嘅，咁到時再拍俾大家睇。所以咁我哋下次咧會喺檢錄嗰一日應該會再拍一次片嘅，後面嗰得唔得？後面嗰度得唔得？後面攝影師就得。OK， 好啦，咁今條片先到呢度啦，好啦，下條片見。OK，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OK，拜拜。